哇！上一集真係好精彩啊！嗰個咧靈異真實經歷分享真係嚇到我賴屎，你見我而家口都窒埋，真係仲未驚完啊，大佬！師傅聽聞應該有啲再勁啲喎。都係咁上下啦，我講開又講嘅啫。哇！但係都已經嚇到賴屎咯喎，下一集點算啊？好驚喎！但係咧頭先咧師傅咧就同我哋傾完偈之後咧，有嘢益街坊益觀眾。下一集開始咧，我哋會有即場問事嘅有獎遊戲，邊個抽中就可以即時問事啦，師傅。係啊係啊，嗰個方法係你知唔知點樣？講一次啊！我知，我而家話一次俾大家聽。師傅咧就會喺不定時嘅時候，突然間問一啲問題，而觀眾只要喺下面留言，就有機會俾師傅喺不定時嘅情況下抽中。當抽中嚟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即場問事，問係咪問乜都得嘅，師傅？唔好問嗰啲敏感問題咯，例如三圍啊嗰樣啊，我啲嗰啲咩？不涉獵生死，又唔好叫我哋講其他師傅是非。問翻啲實際啲啊，例如係轉工好唔好啊？而家係啦，今日出門嚟唔嚟啊？啲咁咯。究竟同呢個男朋友結唔結到婚啊？可唔可以生到 BB 啊？之類咁樣啦，實際啲。包生仔啊咁。會唔會有機會中六合彩呢樣嘢？應該冇乜意思，我覺得。唔好問下期六合彩係幾多號啦。有建設性㗎啦，當然係啦。所以留意我哋下一集深夜調查錄，逢星期四晚靈異節目，潘師傅有請，繼續有我哋潘發光師傅坐鎮，下個星期見。